好，嘉熙你好，嗯，今次又接受呢個訪問啦。係咁就今日係幾多24號。 ？4月24號，係啦，2025年。咁咧就嗱，做咗啲療程啦。咁你覺得有冇好轉啊？有一半。有一半好轉啦，已經。好，今日嘅話題咧就係想講呢個新出嘅韓國嘅 mask，你用咗啦。咁你覺得呢個 mask點樣咧？可以舒緩啲皮膚，可以降紅咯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都有就保濕成分應該。仲有保濕成分添啊！好，咁韓國嗰邊咧就話呢個 mask 新出嘅，就可以舒緩降紅，有 EGF 添啊，仲有少少 EGF，即係 EGF 即係生長因子啦。咁總言之，你依家用過係 OK 嘅，咁就介紹下咯，順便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舉一舉？OK，好。咁希望如果有啲人做啲刺激性嘅治療啊，或者 laser 啊，咁都可以過嚟用下呢一個 mask 咯，即係都會好有用。係。好，咁療程繼續嘅，咁就第日先再慢慢講。好多謝你啊，嘉熙。OK，好。thank you。